今日咧同大家做果汁魚子。首先咧，我哋預備一啲咧比較重顏色嘅果汁啊，做一啲濃縮果汁。咁我哋今日用到一啲係芒果嘅濃縮果汁。好啦，第二樣咧做果汁魚子最重要嘅就要用到海藻酸鈉。海藻酸鈉咧可以喺一般嘅烘焙用品鋪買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首先將大概10毫升嘅海藻酸鈉倒落一個碗、一個容器入邊，跟住將同等體積都係大概10毫升嘅濃縮果汁咧倒入去個碗入邊啦。個比例咧係1比1，即係咧1份嘅海藻酸鈉加1份嘅果汁，跟住咧我哋攪勻佢，盡量咧令到啲果汁同埋啲海藻酸鈉咧係融埋一齊啦。咁我哋最好用一啲比較濃味啲嘅果汁，咁啊等間做出嚟嘅魚子咧個味道就會比較濃啲。如果唔係咧，用一啲鮮榨橙汁咧，咁啊稀釋咗之後，個味就會好淡啦。好啦，差唔多攪勻啦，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好啦，第三樣我哋需要用到嘅，咁咧就係一啲鈣離子嘅溶液。咁我哋今日用到嘅鈣離子溶液咧，就係氯化鈣溶液。咁啊，市面上除咗氯化鈣溶液之外咧，亦都有好多例如乙酸鈣嘅溶液等等。咁一啲鈣片入面咧就係含有呢啲成分㗎啦。好，我哋預備一個碗，將呢個含有鈣離子溶液倒落個碗入邊。好，我哋將剛才溝咗果汁嘅海藻酸鈉用呢個滴管吸起，然後滴落含有鈣離子溶液入邊。咁呢果汁咧一遇到呢個鈣離子咧就會變硬。如果你唔中意一粒粒嘅，你可以擠多啲變成一條狀嘅。跟住我哋用個筲箕仔將鈣溶液入邊嘅果汁魚子撈起，放入另外一個容器度。咁大家就可以見到咧，剛才一粒粒或者一條條嘅果汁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試下用一啲高鈣乳酪，我嚟製造一啲模擬雞蛋嘅甜品。好啦，因為咧呢一個乳酪咧係本身已經含有好高嘅鈣嘅成分啦，所以今次個次序調轉，我哋將啲海藻酸鈉溶液倒落一個容器入邊，然後用一個大嘅匙羹將一啲高鈣嘅乳酪剝佢出嚟。呢啲高鈣乳酪咧含有好高嘅鈣嘅成分嘅，然後我哋將呢啲高鈣乳酪浸落啲海藻酸鈉溶液入邊。當啲高鈣嘅乳酪同呢個海藻酸鈉接觸到之後咧，佢嘅表面咧就會開始變硬凝固。我等佢浸一陣。咁呢一個高鈣嘅乳酪掂到呢個海藻酸鈉咧，就開始變硬啦。好，變硬咗之後咧，我就攞佢出嚟，擺落第二個碟上高。剛剛咧，我哋做完咗雞蛋白，跟住我哋做雞蛋黃啦。
我哋咧都係用一啲加入咗海藻酸鈉嘅濃縮芒果汁，同埋預備一碗咧含有鈣離子嘅溶液。我哋用個匙羹筆少少含有海藻酸鈉嘅濃縮芒果汁，然後將佢浸落啲海藻酸鈉溶液入邊。好啦，當兩個接觸之後咧，嗰啲芒果咧汁咧入邊含有嘅海藻酸鈉咧，就會同啲鈣離子結合，就會變得咧堅硬起嚟啦。好啦，然後咁攞翻咧剛才做出嚟嗰個嘅雞蛋白，將呢個雞蛋黃咧放喺雞蛋白中間。好，咁個樣睇嚟咧就好似一個煎蛋咁樣啦。